大家好，我係 JW，歡迎大家收聽新時不孤獨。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本被譽為圍棋界孫子兵法嘅古籍《棋經13篇》。雖然呢本書講嘅係圍棋，但其實佢字行間裏隱藏住嘅係一套關於人生博弈嘅修養。我覺得呢本書最令我有印象嘅就係講咩叫三心。第一種就係貪心啦，正所謂貪則多失。越想攞着數夾硬食指嘅話呢，就越容易兼顧唔到大局。第二種呢，就係躁心，喺局勢膠着嗰陣呢，邊個沉唔住氣先，邊個就會最先露出破綻。最後就係傲心啦，睇輕對手其實係好危險嘅。當你覺得贏硬嘅時候呢，你嘅危機意識就會變得好低。書入面有講寧失數子，不失一先，意思係為咗換取全局嘅主動權，有時係要捨棄局部嘅利益。喺現實生活或者職場入面，我哋有好多時候都會執着一啲好小嘅得失，或者一時嘅貪、躁、傲，而搞到自己處於被動。呢本書提醒我哋，棋盤其實係一面心鏡，你喺棋盤上守唔住嘅底線，往往就係你性格上嘅漏洞。我哋究竟會唔會為咗守住一啲無關痛癢嘅小事而失去咗人生嘅主動權呢？又或者會唔會為咗一個好細好唔重要嘅 task 要跟足你意思，結果同同事或者同學嘈起上嚟，甚至耽誤咗成個 project 嘅進度呢？我哋嘅人生其實都唔係一定 sure win， 有時輸嘅話，我哋亦都可以從中睇到一啲自己不足。喺你嘅人生棋局入面，你有冇試過為咗一粒棋而輸咗成個局面呢？如果你有一啲關於取捨嘅心得，或者係中意圍棋呢類 topic 嘅話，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啊！多謝大家收聽新時不孤獨，我哋下集再見，拜拜。